係咪得咧？係咪開始咧？我咪坐喺中間，幫我望下唔該。OK， 我睇下先，係咪咧？我台頭有個電腦嚇，睇下未見到大家先。哦，見到啦，好，係啦。原來我後邊一沓好亂嘅書喎。OK 啦，夠真實啊！係啊，其實咧，我嗰啲書係咩咧？我有啲，仲有啲 game 好得意嘅。其實咧係同啲小朋友玩咧，即係一啲情緒啊、生命卡咁嘅。即係你知我好多教具教材嘅咧，係啦，唔同嘅嘢。好啦，咁佢擺喺度先啦，混亂下都唔緊要。係大家好，係咪聽到我講嘢㗎？咁咧，我又係啦，一貫嘅作風咧就係我用半個鐘頭就講晒好多要講嘅嘢喎。咁所以咧就好濃縮啦。咁因為咧有陣時咧，其實一個 topic 咧可以講得去即係一個小時、2個小時㗎啦已經。咁但係咧我又好想，即係因為咧好多嘅家長啦、好多媽媽、好多朋友啦，就問我。喂，點樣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專心啲啊？提升佢嘅專注力啊？咁咧我就嘗試去即係分享啦。使唔使等下大家入嚟咧？我想確保你哋聽到我講嘢嘅。有冇人聽到講嘢咧？可以俾個示意我咧。唔該，俾個 like 我啊！如果你聽到我講嘢，等我唔使一陣間麻木地去。原來係收唔到聲嘅，大家。看不看到咧？我又睇唔到喎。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你係咪已經聽到我講嘢咧？等我自己俾一個先。哦，唔該晒，我見到個 like 啦，係即係你哋聽到我講嘢啦，係咪 ？OK， 咁咧嗱，我咧會從唔同嘅層次啦，去到係啊，好亂啊！唔好再影後邊啦。係啊，咁咧證明好天然啊，冇特別去執過我個屋企啊。聽到睇到，唔該晒 Jimmy， 係啦，唔該晒，好唔該晒。咁嗱，我唔係一個咩嘅專家，我都係咧有5個小朋友啦，你知道。咁我就去其實好多媽媽你哋比我更優秀，因為你用唔同嘅方法咧，你去到幫自己嘅小朋友啦。咁如果你話咧要提升專注力咧，我自己有一啲嘅叫做建議啦嚇，唔可以講心得嘅嚇。咁因為自己亦都真係幫到自己嘅小朋友一啲嘅嚇。咁因為你知道其實我自己有一啲叫做 sense 嘅小朋友啦。咁同埋喺咁多年嚟呢7年嘅戰鬥裏邊咧，我哋不斷去學唔同嘅嘢啦。咁所以都有好多嘅學習喺當中。咁第一樣嘢咧，真係要係另一個 topic 講，不過我就咁話俾你聽，就係要瞓得好。瞓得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係啦。咁咧咁容讓我咧瞓得好係另外一個 topic 再講，好嘛？咁如果唔係有排都講唔到啦。咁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如果佢瞓得唔好，其實佢真係冇精神，你想去專心都幾難，係咪？另外咧就係佢有健康，所以咧少啲病痛一定係好嘅，係咪？咁同埋俾佢有運動係好重要，係啦。咁呢個亦都牽涉到咧，跟住第3咧就係、譬如你問，喂，我哋會做一啲嘅運動嚇，咁我唔去 sell 大家做啲咩運動啦嚇，因為唔同嘅學派有唔同嘅運動去幫一啲想專心嘅小朋友。咁咧其中一個咧一定要學習嘅咧就要飲水，飲水係啦，飲一啲好嘅水，高質素嘅水係都重要嘅。好啦，咁跟住就再講落去啦。咁專心，咁你都要有個指標㗎，係咪？一般嘅我哋講緊咧小朋友啦、兒童啦，如果佢係咩叫專心咧？就係
要佢持續專注咧，其實按住佢嘅年紀，你哋都知㗎啦。係越細嘅，其實佢嘅專心程度、專注程度係少㗎嘛。你不能夠去諗住一個3歲嘅小朋友可以半個鐘頭同你坐定定，係咪？係啦，咁除非佢睇緊一本你同佢講緊故事啦，或者做一啲佢好想做嘅嘢啦，咁係例外係咪？咁所以咧嗱，我哋有啲指標嘅，你上網一 check 就 check 到㗎啦。3歲可能係5分鐘啦，咁跟住4歲10分鐘啊，5至7歲就15分鐘。8歲至10歲係咪你嘅小朋友咧最多？因為好多家長話：你可唔可以同我 share 你點樣幫小朋友啊？咁首先你要知道咧，你嘅小朋友喺邊個歲數裏邊，其實佢都有啲嘅限制喺當中嚇。8至10歲20啦，11至12歲可能係25啦，咁13至15咧就半個鐘係啦。咁呢一個咧係好籠統咁樣咧去到分享，即係佢哋可唔可以去專心？咁你就撇開咧講緊就係如果佢係佢自己好中意做嗰樣嘢，咁佢專心係正常噶嘛，係咪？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如果大家知道咧就係、我都係做眼科出身嘅，我做咗10年，即係喺一個眼科中心裏邊主管佢嘅市場拓展部啦。咁所以咧你問我咧，我對於呢一方面咧譬如我屋企嘅燈光咧都舒服嘅應該，咁咧就你首先要揀好張台。你如果讓我去諗大家所講嘅專心咧，係講緊要佢哋做功課啊嘛，係咪嚇？即係撇開咗專心做其他嘢先，或者係咪專心彈個琴，定係專心去做一樣其實係家長你想去做嘅嘢，係咪啊？唔係佢想做嘅，即係我讓我有呢個大前提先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咁，所以咧其實環境方面咧你要配合啦。嗰張台係咪佢啱佢即係嘅高度啊？甚至乎咧，如果你要擺個燈係咪啊？咁你個燈咧就佢係揸右手筆嘅，你個燈一定要擺左手啦，係咪？唔好俾佢有手影啦。咁同埋咧，譬如我哋居室嗰啲燈咧，白燈同黃燈如果係 mix 埋一齊嘅咧，以前我哋眼科中心都係嘅，係兩個 mix 埋一齊嘅，其實都幾配合嘅。咁你如果齋黃燈咧，係好想瞓覺嘅，唔好意思，咁係唔適合想人哋專心嘅。喺睡房裏邊咧就啱啦。咁所以燈光你要諗啦，手影你要諗啦。另外咧就係、你要諗嘅咧就係嗰個叫做環境啦，環境要安靜，係啦，環境要安靜咧。譬如我而家咧 OK 嘅，我屋企都係一個安靜環境嘅。咁因為小朋友已經趕咗去上床瞓啦，係啦。咁但係我屋企咁多人喎，點安靜啊？如果你有得2個咧，其實已經有一啲共鳴喺度迴響㗎啦，係咪？因為咧，我哋試過啦，一齊同一張台，2個人喺度做功課，對望傾偈喎，咁專心唔到㗎喎。跟住係咪啊？跟住你喺中間就好似要禁止佢哋咁啊，好煩啊，係咪？所以有冇一個獨立嘅環境啦？定係如果一齊同一張台，大家要背住啦。再唔係嘅咧，就係你可以諗㗎，因為咧我哋有支紙板卡咧，你將佢咧自己屋企咧解一解咧，變咗個譬如你真係屋企可能用一張咁嘅飯台去到做功課嘅，你一個人要睇2個嘅，咁你可以諗下咧就係好似嗰啲自修室咧，你間個位俾佢咧，咁佢咧就冇得同對面嗰個講嘢咯，可能呢個又係一個方法，係啦。咁你去揾啲紙皮箱嚟做一做佢啦，你睇有冇呢個需要啦，係啦。咁所以嗰個安靜嘅環境，但係你要諗喎，其實有啲小朋友咧或者大人都係㗎，其實佢要音樂㗎喎。我個大女同我講，我聽住音樂我先專心到做嘢嘅。咁呢個你就又要去留意翻啦，唔同人嘅需要啦。跟住啦就係減少家人嘅騷擾啦。譬如好似我咁樣咧。我有唔同歲數，有中學、有小學、有幼稚園，係咪啊？嚟緊有就嚟出世嘅，咁一屋都係人，咁點樣去令到做緊功課？因為而家講緊做功課啊嘛，專心嘅咧就係咁其實感恩嘅，我有2個唔同嘅地方，即係除咗呢邊係可以喺度做功課之外咧，其實另外嗰邊係可以玩嘅。咁你就要將佢分開啦，因為如果唔係咧，都幾心理唔平安㗎。嗰個做緊功課嘅。我個妹喺度玩，車仔煮飯仔，但係我就仲喺度做功課，佢喺度做緊其他嘢，
我就仲喺度做功課。咁佢自己都好 frustrate， 好即係好緊張㗎嘛，係咪啊？佢亦都專心唔到，因為佢又想玩喎。咁所以咧，你要將呢啲事情咧分開去。OK，咁所以咧，家人不受騷擾。另一方面嘅騷擾咧就係唔好意思，就係媽媽自己啦。即係我哋會可能都會講好多俾佢哋壓力嘅嘢啊，係啦，即係譬如話一開始就問，譬如一放學翻嚟，你首先要了解係佢咩咧？生理嘅需要，我覺得咧你要明白孩子心。嗱，我成日都咁講嘅，你如果係要翻工嘅媽媽、爸爸都好啦。你9點鐘翻工，5點8個小時，其實你多數希望你係唔需要再帶工作翻去，係咪？你都8個小時喎。其實佢7點到4點放學，佢翻嚟 OT 2個鐘喎，因為佢要做功課。咁你諗下啦，其實佢喺生理上佢需要有個休息啦，佢需要食個下午茶啦，或者係其實佢需唔需要洗個白白啦？其實或者係有好多俾佢可以去 relax 一陣嘅。請你按佢需要做咗呢一方面嘅嘢，係啦。咁但係可能你都要去同佢傾啦，即係有個限制嘅，唔係無止境嘅。咁去安排啦。咁另外咧就係醫好肚啦，同埋即係噓寒問暖，唔會再凍親啦，着翻件衫啦。咁開始坐啦，坐低嘅時候咧，請一開始咧我就好鼓勵你要專心嘅時候咧，你就要俾人睇下大家個 post 先啦。係啦，多謝大家嘅 like 嚇，唔該晒。係啦，即係原來咧，我哋讚賞係需要嘅，每一個人都中意人哋讚賞噶嘛。咁所以我一開始咧就其實咧我今日冇辦法去用遊戲治療啊，或者去用唔同嘅方法，我每樣嘢都係點到即止，因為每樣嘢其實可以延伸落去講有一個 topic 嘅。咁譬如當你俾小朋友坐低嘅時候咧，我覺得俾人有盼望咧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意思咧就係你要俾獎賞嘅，咁同埋咧，譬如我當我而家嘅小4嘅女為例啦嚇，咁打開，咦有8樣功課，係咪啊？傳統校就係咁啦。咁跟住你就要諗啦，佢因為咧，我哋嘅左腦同右腦咧，其實係做緊唔同嘅嘢㗎，係咪？左腦右腦一邊係藝術，一邊咧就係文字數字嘅處理。咁通常咧就係文字數字處理嗰啲咧就仲要細啲添嘅，嗰個可以擺喺度嘅位置。咁所以咧，你可以考慮咧就係嗰啲要思想啊，要好悶啊嗰啲啊就先做啦。咁同埋咧俾佢一個，因為佢嗰一刻係精神啲噶嘛，又食完嘢啦，又休息完啦，咁你就望一望，咦呢一樣東西要做嘅時候咧，你自己都應該預計到係幾多分鐘噶嘛，係咪？咁你就俾佢個盼望就如果你喺呢個10分鐘裏邊咧做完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即刻俾你一個 token， 係啦，大啲嘅咧就 token。咁但係俾得好啲啊！呢啲 token 我特登買翻嚟嘅，即係呢啲仲可以有手感嘅，係啦，即係盲人都撳到嘅。咁因為你俾佢一啲 token 嘅時候咧，其實佢可以係換一啲嘅小食啦，佢可以換一啲同你去拍拖時間啦，可以換。就係佢中意嘅嘢，係咪啊？但係如果好細嗰啲咧，即係譬如有啲人，我見到有啲家長咧，幼稚園一樣地寫好多字定係，但我唔係好鼓吹，好 buy 呢樣嘢嘅。但係可能你都想去專心去做一啲嘢嘅咧，細啲咧更加即時性，bang 即刻俾幾粒佢，其實好奏效嘅，係啦。咁所以你睇住嘅小朋友需要去有唔同嘅獎賞啦，係啦。咁你俾佢嘅時候咧，咁。真係10分鐘喎嚇！咁記住你，所以你一 set 佢嘅 target 咧係要 wishable 嘅，同埋係由2開始去俾佢 wishable 意思，即係佢能夠做到嘅。因為咧次次都攞唔到你啲禮物咧，其實放棄㗎。咁跟住佢就有成功嘅經驗咧，佢下次就會做得好啦。咁所以咧同埋咧請大家咧要讚賞佢啦，但係讚賞佢咧就係有內涵嘅。哇！我見到你好迅速喎，就唔係乖啊 good 啊嗰啲咧，我成日都講係冇用啦，即係同埋咧亦都唔好一開始咧就 no 人哋嘅。你如果要同佢哋小朋友去講，因為説話咧，其實嗰啲 no 咧係令到人哋好煩擾㗎。即係譬如你話唔好走來走去，唔係咁樣。我自己咧就會俾個話語咧就係：請你而家坐低啊！請你而家行過嚟啊！請你飲完水就要坐低啦咁樣。咁嗱，同埋咧你要睇喎，
我有唔同嘅小朋友咧，真係我有本書睇咧，其實因材施教好多書你可以去睇啦。其實因為咧我以前咧就唔知道原來我嘅小朋友某一個咧佢嘅特質咧就係佢嘅固執行為，或者係佢有啲嘢咧就係因為做媽媽就係你寫得幾多個字就幾多個字，快啲完成就快啲完成，想好即係你想去飲水頭先坐低仲要去洗手間你就 stop 佢唔俾佢去噶嘛，係咪？寫埋先咁樣嚇，咁如果你嘅小朋友係超級固執嘅咧，你就大件事啦，你同佢根本就鬥唔到。佢再寫埋先咧，就起碼半個鐘頭至9個字都寫唔到嗰一行字，係啦。咁所以你要因應你自己小朋友喎。咁你如果認識咗自己小朋友嘅時候，你做一啲嘅調節咧，就係咁因為我有去做一啲嘅測試，或者我去做一啲嘅即係認知啦。咁我就點樣咧？我就即刻好邊個？你快啲，我唔講邊個啦嚇，我其中一個小朋友。去飲完水即刻過嚟，係的確係可能又阻遲咗你3分鐘、4分鐘一個字咁樣，係咪？但係起碼唔會同你喺度堅持45分鐘，你都寫唔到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請你要 tailor make 自己小朋友需要，同埋你嗰個我而家講緊呢一系列咧，就係你可以坐喺側邊做喎。我都未去講，有啲係因為好抱歉啊，家長係要。要去自己嘅，咁呢樣嘢又另外再講啦，係咪？咁所以咧專心，即係我覺得咧合宜嘅讚美啦，同埋一環境好緊要。咁同埋咧頭先講啦，每個 age 每個年紀嘅小朋友咧，其實佢嗰個專心指數咧係有限制㗎嘛。咁所以你要俾佢休息。當你15分鐘要休息，30分鐘要休息嘅時候咧，嗰5分鐘、10分鐘嘅休息咧，記住唔好去睇電視。睇電視完全唔係休息嘅，不但眼仔疲勞，同埋你個頭腦裏邊咧係繼續 run 緊，係繼續消耗緊佢嗰個能量嘅。咁所以係絕對唔適宜去休息，就係睇電視啦。咁你可以做其實咧，如果你係一個有趣媽媽咧，其實好多運動咧係可以玩嘅。我屋企有個籃球架添嘅，拋下籃球咯，係咪啊？即係做下唔同嘅嘢，拋下波啊咁。因為咧今日講唔到另一個咧，就係一啲俾你專注力嘅遊戲啊嘛。冚棉胎都係專注㗎。細啲嘅時候，小朋友玩點蟲蟲又係專注㗎。其實好多都有專注遊戲玩嘅。咁另外咧就係啦，當佢休息嘅時候咧，其實咧係要帶氧。咁我梗係唔係叫你去跳彈床啊、扎跳咁啦。嗰啲係之前做嘅運動，係之前做嘅。譬如我以前有即係我哋有做感統訓練，有做唔同嘅嘢係去訓練另外一啲嘅即係需要咁啦。咁但係咧帶氧啦，所以呼吸啦，你屋企流唔流通啦？咁譬如如果你問我自己咧，我因為我係一個精油人嚟㗎嘛，油人嚟㗎嘛。除咗生活上，我成日覺得生活上調節咧。精油係有去幫助嘅，係啦今日要提一提，如果你分享我今日呢個 share 呢個 post 啦，咁我會送出6份禮物㗎嘛，就係包括呢個令你非常之當你擴香或者茶咧去睇咩度啊，好精神嘅一個 Jade Lemon， 呢個叫玉檸檬，咁其實係台灣出嘅，好得意佢寫 China 咧，就係因為其實咧原來外國人咧。佢都未分得清台灣究竟係咪屬於 China 嘅一個部分啦。其實係台灣嘅玉檸檬，咁係非常。我有個女朋友啦，女性朋友，佢係 office lady 嚟嘅，即係返工，即係一個 executive 啦，係啦，行政人員。佢話咧，佢一用 Jade Lemon 咧，擴香，其實咧佢嘅人醒晒嘅。咁所以咧就牽涉到咧，我唔記得咗攞我屋企嘅擴香機添，我隨意攞一個先啦。我攞呢個先啦，啱啱就手。咁咧，所以咧當你 set 好咗要坐低做功課嘅時候咧，我好建議咧，大家咧可以攞一個 diffuser。咁而家唔興用火燒㗎啦，係咪？即係你水氧機啦，你可以叫做呢啲。咁你就將你覺得合適嘅精油，譬如可能最簡單啦，如果你用同我同一個牌子嘅，咁你有個叫 Starter Kit 啦，咁佢嘅薄荷啊、檸檬啊係非常之清新，同埋咧俾人 refresh 嘅，咁你可以擺落個擴香機度，咁咧就擺佢哋嘅台頭，咁都係冇咁容易咧令到佢瞌着覺嘅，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開始啦。Hello， 肚子好大，對啊，我的肚子很大啊 ，Fanny， 他在台灣聽啊，我這個是廣東話，不好意思哦。咁咧係啊，其實我應該就嚟生得㗎啦，係咪啊，隨時？
咁但係我都好熱愛同大家分享嘅，即係咁跟住咧好繼續講翻咧就係、你可以擴香啦。咁另外咧就係、記住啊，要攞走孩子嗰啲恐懼啊！哇，一坐低咧你就問佢識唔識啊，幾時測驗啊？其實呢啲都好驚嘅，係啦。咁讓佢或者係甚至乎咧，我頭先咪話咧，你俾佢揀一啲咧佢喜歡嘅開始做都得嘅。但係盡量咧抄寫就擺最後，因為抄寫最悶嘅嘢係啦。咁同埋嗰啲就算瞌緊眼瞓都寫到㗎嘛，係咪？好，咁同埋真係嘅開心好緊要嘅喎，即係想集中精神咧，一個人咧開始唔開心咧，其實咧就所有嘢都係倒退落去啦。同埋咧，如果有壓力嘅時候咧，嗰個皮質醇偏高咧，就會分泌一啲咧壓力嘅荷爾蒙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咧集中唔到嘅。呢個係阻礙集中嘅，咁所以媽媽嘅説話好緊要啊，媽媽你嘅笑容好緊要啊，爸爸你嘅笑容好緊要啊，係啦，即係所以臨做功課前都唔好鬧仔啦，你自己你克制下佢又克制下咁樣啦，係啦。咁跟住落去咧，我就會講多少少咧，就係頭先我講擴香機啊嘛，係咪啊？講之前咧，我又可以講，其實咧我朝頭早返學咧，我一定會俾佢哋飲呢個寧夏紅嘅，如果佢哋願意啦，又唔勉強得嘅，係咪？咁我有啲人特別超中意啦。咁你睇下帶翻學就係呢個咯，屋企飲就梗係呢個實惠啲啦，樽裝係咪？甚至放學做功課前咧，其實你都可以去飲嘅，因為佢好高抗氧化指數。咁咧當然都可以對抗游離基啦。咁其他身體嗰啲健康嗰啲層次我唔講啦，特別係課咧。俾佢提神專心嘅，係啦。咁呢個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大老婆都唔好意思添，太粗俗。我懷孕咧，其實我自己都飲2包嘅，即係早或者係中午咁樣咯，係啦。咁我個仔朝朝都飲，多謝你啊 Jenny。我睇唔睇到你哋啲 post 係啦，未必完全可以睇得晒啊，因為我好集中同大家講嘢。咁咧跟住咧我用。我剩翻唔多時間啦！我成日都話我要用半個鐘頭講完㗎嘛，俾多10分鐘我。我要講啲油啊，係咪啊？咁其中一個咧，你哋好熟悉嘅咧，就會送出嚟嘅專心精油啦。咁咧就係我調配咗嘅。咁裏邊咧，每樣啦，我會擺咗，睇唔睇到咧？乳香啦，乳香咧其實咧係一支我覺得好好嘅精油。如果你係有呢個入門套裝嘅咧，你一定會喜歡佢嘅。佢其實咧擺喺心口裏邊咧係可以帶氧啊，俾你即係如果你覺得唔夠氧氣，咁因為咧你唔夠氧氣，其實你嘅腦亦都即係提神唔到嘅喎。咁所以同埋咧，我覺得佢好安寧嘅，係啦。咁係我好建議用嘅啦。咁裏邊有乳香啦，有薰煙草啦，有雪松啦，同埋有岩蘭草。咁呢啲咧都係令到人哋咧好 calming， 係啦。calming 意思即係咩咧？有冇人幫到我咧？即係好安靜、安寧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好多媽媽識呢一個配方咧，就叫專心精油。咁譬如 Vetiver 岩蘭草咧係一棵好大嘅樹嚟嘅，所以佢咧係亦都有一個作用咧係好即係讓你腳踏實地嗰個感覺啦。咁當你成日話你啲小朋友走嚟走去嘅時候，你就係想佢腳踏實地落嚟啊嘛，咁所以我哋講緊嘅專心精油，咁但係咧，其實精油咧，你知唔知咧佢係點嚟嘅咧？佢係一植物啊嘛嘅根啊、莖啊、葉啊、蒸餾啊、壓榨啊、或者佢嘅果實啊，或者佢嘅皮啊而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全部咧都係天然，佢有天然嘅分子嘅。咁你就會諗啦，天然化學分子啊，其實咧唔使驚嘅。我哋嘅水，你飲緊嘅水咧都係嘅 H2O 嘛，都係一啲化學分子嚟嘅。咁所以咧，佢特別咧，佢有2個成分，好多人都熟悉嘅，一個叫倍半萜烯啦，一個咧叫單萜烯啦。咁特別咧，其實單萜烯咧裏邊咧有好多令到佢可以去振奮精神啊、專注啊，同埋提升自信嘅。咁有啲咩油咧？就係其實我今日攞出嚟咧，擺住咗喺呢度。咦，等我擺近啲先。就係我常用俾小朋友嘅一啲油啦。頭先除咗講乳香之外咧，就係我要講咧，就係因為我嚟邊幾支咧？就係頭先講呢幾支啊嘛。
仲有支我支岩蘭草去邊啊？我支岩蘭草頭先滴完咗之後攞走咗添，係支叫 Vetiver 岩蘭草啊。咁冇咗兩支添，係啦。咁同埋咧，如果你問好多單呢個叫單貼烯係咪嘅咧？其中咧就有一支叫做沒藥。點解我支沒藥又唔見咗嘅？頭先係咪有人搞過我啲油啊？真的不好意思啦，喺度沒藥，我支沒藥。咁如果你問咧，你又同我一樣信仰嘅咧，你就知道乳香沒藥咧係一啲好珍貴嘅，即係佢有其他嘅療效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多唔多單嗰個叫做單貼烯咧？多嘅。咁所以呢啲油咧，其實你都可以咧愛嚟搽喺佢哋嘅心口啊，或者係呢個叫做風池穴啊，或者佢嘅大腦裏邊即係頭頂啊，或者係咧，如果你問咧，哎呀，你唔想搽咁多喺身喎，腳板底嘅腳趾公咧，都係掌管腦嗰個穴位嚟嘅，係啦。咁譬如你問啊，我想自己唞氣唞得好啲喎，其實呢一個穴位咧，亦都係即係幫助你呼吸好啲嘅。咁但係你就要睇啦，細嘅小朋友你如果將啲精油咧擺喺個面度咧，佢都覺得唔舒服乸乸地或者個樣咧，佢就捽完之後捽埋眼咧，咁就麻煩啦。咁你記住咧，就可以攞翻植物油將佢退翻出嚟啦。如果有呢個需要嘅話，咁咧咁係好中意講嘅咧，就係我知啦。頭先撈完油咧，因為我溝呢個油咧，啲油淨係俾人攞走咗啊！喺嗰度啊，等我攞埋出嚟先。就係呢兩支咧，絕係比較即係樹木嘅油啊，咁係可以好提神又去安寧嘅佢咯，係啦。咁所以咧甚至乎咧，我好中意推介嘅咧就係檀香，係啦。咁檀香除咗美，即係當然可以美容啦。咁但係佢即係 for calming 非常之好嘅。咁咧，我特別今日咧想講一啲，因為呢啲可能好多人都識嘅，我就會想講一個叫做發展潛能，係啦 ，high potential。呢一支咧，其實咧都佢裏邊嘅成分咧，你上網 check 下你就知啦。其實都有頭先我講嗰啲油裏邊嘅唔少成分，不過佢係一支複方精油。咁咧，所以如果你問哇，我唔想買咁多支喎，或者係我好想試下一啲複方精油咧，呢個係我非常之推介嘅啦。係啦，咁同埋咧，我頭先講過啦，你可以擴香咧，嗱，你用個擴香機啊嘛，係咪？係啦，咁咧，我哋咧就出咗一啲書仔，非常之好嘅。嗱，我唔知你睇咩到啦，其實瞓覺啊，要好嘅感覺啊，喜樂啊，有乜嘢係用咩啦？咁特別成版咧就係一啲專心油嗰個嘅配方啊，係啦，咁淨係即係唔好意思，係我哋會員先可以有。咁咧，即係譬如可能佢會有一支油，我好喜歡講嘅就叫清醒精油 Clarity， 係啦。咁佢都係一支複方油，佢裏邊都有薄荷啊、檸檬咁嘅，我冇記錯係薄荷檸檬啦，係啦。咁嘅成分嘅，咁同埋因為佢顧名思義咧就係俾你清醒啊嘛，咁你可以愛嚟擴香，或者佢其實佢第一個咧不分心嘅配方咧就已經係將 Clarity 啦，跟住咧就係頭先講嘅乳香油啦。仲有咧一支點解我特別要講嘅咧，就係佛手柑。佛手柑咧係一支好令人開心嘅油，所以咧呢三個咧就係第一個配方已經講俾你聽，你可以用得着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我哋嘅 member 咧，你記住要攞呢本擴香機啦，因為佢又介紹好多擴香機，但係佢咧就有好多配方，瞓覺啊，或者係專心啊，或者係開心啊，咁唔同嘅配方，咁你就會可以睇住佢嚟用咯。咁我特別咧，亦都想講一支咧，頭先講嘅 J Lemon， 你哋可以真係，因為佢唔係好貴，係啦，100零蚊，咁你就可以試下去用啦。咁仲有咧，另外一個配方咧，就係佢有一支咧，我又覺得好多人都熟悉嘅，就係Rosemary， 係啦 ，Rosemary 咧，佢中文叫迷迭香嘛，你煮餸都用得嘅。咁同埋咧，佢用檸檬同埋乳香。係啦，咁你又可以擺喺個擴香機，或者係咧將佢擺啲植物V6啦，我哋叫做或者植物油咧，就係咁樣愛嚟俾小朋友碌下碌下。
但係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配方有好多，但係重點嘅咧就係你要試下邊樣合適你自己嘅小朋友或者大人。其實唔係淨係小朋友㗎，我有聽過咧，我有個朋友咧，佢嘅丈夫咧去開 conference 啊，其實咧就有啲 conference 係好悶㗎嘛，嗰啲一日嘅會議，次次都瞓着覺嘅。佢話佢咧俾咗幾包凌牙紅佢，跟住俾支薄荷啊，俾咗一啲精油佢咧。佢老公翻嚟咧大讚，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所以唔係淨係小朋友用嘅，但係小朋友用咧，我仲要特別推介一支咧，就係唔使稀釋㗎啦，即係稀釋即係你要倒啲底油啦，就係一個小朋友嘅 Genesis。點解咁講咧？如果你睇得到我哋出本書嘅介紹咧，就係佢真係咧係 for 提升專注力、學習啦，同埋咧俾佢完成任務嘅。咁你就將2至4滴啦，其實擺喺佢嘅太陽穴嗰度啦，同埋咧或者係擴香，其實都 OK 嘅，係啦。呢隻係可以直接搽㗎，係啊，直情係小朋友配方，你見到佢係 Kids Zen 系列㗎嘛，係啦。咁而大人版嘅咧就係一個叫做哇勁啊，叫 Brain Power 腦震盪，係咪啊？腦中文叫咩？腦動力，其實佢係一個英文嘅，即係一個攞咗trademark 嘅名嚟嘅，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其實有一支咧，我頭先揾唔到，但我好想分享又平嘅油，叫綠薄荷 Spearmint SPEAMINT， 係啦。咁佢係綠薄荷，其實咧佢係一支平得嚟，但係咧亦都係有好多嘅我嘅會員或者朋友咧同我分享咧，就係佢哋用得好好咧，就係俾小朋友可以專心calming 嘅，係啦。咁假時間當我好快咁樣講咗一啲嘅油啦，因為其實呢度已經好夠你去試㗎啦。當然啦，如果你睇我 Facebook 啊，不過係我個人 Facebook 先。我有一次咧就用一支叫做 Acceptance 接納啊，就俾我小朋友。因為當佢一開始情緒麻麻地嘅時候咧，我就叫佢接納下而家。但係你俾小朋友用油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其實你可能有一支 High Potential， 有一支接納一啲 character， 你抽一支啊，咁都得嘅喎。即係你俾佢開心地去開始。其實都係好嘅喎嚇，即係重點係你想完成咗呢個任務啊嘛，同埋其實記住關係緊要過完成嗰個功課，係啦，你同佢關係係一世嘅，係啦，咁甚至乎如果真係完成咗咧，我唔知你間學校啦，我咧真係會寫個手冊咧話俾老師聽，佢已經做咗好耐啦，佢已經好努力啦，明天請早再努力啦，即係呢個媽媽就會咁樣啦，即係我覺得係咯，佢哋嘅身體又好，或者佢哋嘅情緒比起我完成晒所有嘅功課更加緊要，係咪？咁啊睇下你啦。咁但係咧，最後只係好快提，因為我嘅時間已經過咗10分鐘啦。食物方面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屋企咧戒3高㗎啦。鹽啦，首先我哋用 sea salt 嘅，即係我哋自己買一啲好嘅鹽，但係唔多嘅。即係用嘅份量唔多，所以戒高鹽、戒高糖同埋戒高油脂，因為油脂咧令到你嘅頭腦會遲鈍㗎，咁所以食物係重要嘅。咁另外咧就係食早餐係好重要嘅，有蛋白質、有纖維係重要嘅。所以我其實好多時我坐低咧就除咗叫我小朋友飲杯水之外咧，就係我一定就問姐姐煮咗蛋未？纖維你可以係麥皮，可以好多變化嘅。如果你係啦，我不過好少喺5個小孩媽媽 Facebook post 我食乜嘢，有陣時有，但係重要係早餐係啦，因為俾佢嘅腦部都可以即係有養分咁啦。咁所以其實咧，你可以俾小朋友帶條，不過可能返學未必得學精油頸鏈。如果咪就踩腳板底又好，或者係咧，其實咧佢哋有手拍仔㗎嘛。咁你將佢有啲我唔知你個手拍仔有2條定點樣啦。有一滴少少佢愛嚟聞，去清醒啲嘅，可能滴一滴薄荷或者檸檬啦，俾佢 smell 下聞下咧，其實都 OK 嘅喎嚇，即係係咯，袋喺個即係衫袋咁樣咯，係咪？咁另外咧就唔食嗰啲，盡量唔食添加即係食物嗰啲有添加劑嗰啲啦，因為嗰啲真係really not good，即係呢個係要明白啊，即係但係盡量啦，因為香港啲零食好多都係嘅。
所以我有一段日子咧就真係自創零食啊，將嗰啲五仁果咧整埋一齊，整啲 honey 跟住焗咗佢咁樣。但係嗰啲真係好需要時間，咁所以係按你自己嘅能力啦，或者係按你自己時間啦，去俾合宜嘅食物佢哋啦。咁咧好最後要講少少，你哋都應該好叻㗎啦，就係、if you know， 即係你知道咧，你嘅吉啊，即係你個腸胃咧，就同你嘅腦咧係連埋一齊㗎嘛。所以你嘅鋪盤唔好，你小朋友鋪盤唔好咧，其實佢腦都鈍啲嘅。咁所以咧譬如魚油丸係你自己揾個啱牌子嘅食啦。咁我哋有食 Omega， 即係啦呢個，因為佢有 CoQ10 喺裏邊。咁咧就Live 9就係一個益生菌啦。咁你又睇下，因為9種益菌。咁咧酵素，無論你係天然酵素或者你自己有用開酵素，都係一啲好好嘅，即係幫你清走垃圾。咁咧，因為當你腸道好嘅時候咧，你就會比較真係嘅記性都會好啲。但係又去翻前邊啦。最後我要結束嘅咧就係瞓覺真係要好。咁所以我諗下，我下次又講一次瞓覺啊。係啦，咁可能會即係貫穿少少係咪？咁係咯。如果你有其他問題咧，你哋就再話俾我聽啦。因為希望咧今日簡單嘅介紹啦，但係記住啦，請你 share 今日嘅 post 啦，我就會送，又係好似上次咁啦，我就會抽出6位幸運兒啦。哎呀，我跌咗啲油啊！就會送呢個 J Lemon 俾佢試下啦，同埋專心精油嘅。係啦，咁又要記住喎。如果你嗰個你嘅 setting 咧係嗰啲privacy 嗰啲咧，好似就我又睇唔到你抽唔到獎喎。咁你要安排下啦，自己嗰個係啦 setting 嗰度。不過咧就好多謝大家啦，一直俾一啲 like 啊，俾啲信心啊，因為好得意㗎，我都鼓勵大家。其實你哋都係專家啦，你越分享嘅時候咧，你自己會再去盡心做得更好，你會為你自己小朋友咧創出好多佢嘅需要啦，或者你了解佢需要啦，而去做得更加好㗎。你都得，下次見啦。我要撳個 stop 先，我全部都係自己嚟，我啲人瞓晒覺啊！多謝大家，好難戒糖，又真係，哎呀，要講下，要安排啊戒糖咧，其實係我再分享下先。我其實我唔俾小朋友食糖咁滯㗎啦。要講多樣嘢，記住啊，好難戒糖，大家咧請大家要幫手。你乜嘢節日咧都唔好送糖俾人哋嘅小朋友啊！我真係咧，我好忍心嗰陣時真係掉咗，因為我又唔想轉送俾人喎，係咪？你自己唔想自己小朋友食，咁你又冇理由送翻俾人㗎嘛。所以大家買第二啲嘢送啦，你買零食唔送俾人啦，好唔好？唔該晒，千祈唔好送糖俾小朋友啊！送貼紙啊，送文具啊！